就11蚊左右嘅。咁我哋係會有送啲乜嘢呢？咁我哋到時候望出去景觀呢，係要睇翻你係喺邊一棟，係每一期嘅樓下佢會有呢個車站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卓順接安家頻道主持人 Suki。咁呢期咧就帶大家嚟到咗我哋坦洲唯一一個超級大湖嘅呢個樓盤啦，而且仲係全個坦洲最大嘅屋苑錦繡國際花城嘅。咁可以見到我身後嘅呢個湖啦，就應該可以見到好多地產中介朋友啊，佢哋經常會喺呢個湖呢度拍攝呢個視頻嘅。咁今日咧嚟到呢度係有好消息想分享俾大家，就係佢依家有個新嘅政策，就係可以做到零首期，而且可以做到低月供，同埋送埋大家呢個全屋家私家電嘅呢個活動，同埋仲有4萬蚊嘅車位券可以俾到大家嘅。咁我哋錦繡國際花城佢樓下嘅商業配套咧，就已經係全部已經非常之完善噶啦。咁可以詳情嘅話，可以睇翻 Suki 上一條片啦，有介紹過呢個錦繡國際花城嘅呢個周邊嘅一啲配套嘅，而且係有差唔多30分鐘喎。如果有耐心嘅朋友仔咧，就可以認真咁樣去睇下嗰條片。咁同埋我哋錦繡國際花城佢樓下咧，係每一期嘅樓下佢會有呢個車站嘅。咁同埋坦洲呢個最大嘅一個公交車站啦，一個公交樞紐站啦，都喺我哋錦繡國際花城入邊嘅。咁嗰邊咧係有車可以去到珠海，同埋去到中山嘅市區嘅位置嘅。所以嚟講咧，喺我哋呢個小區交通嚟講係非常之方便。咁就算係你自己揸車嘅話，半粒鐘都已經可以去到關口噶啦。咁有啲小夥伴可能會講啦，呢邊揸車過到去差唔多要30分鐘喎，但係我喺呢個佳景康城啊，或者裕豐名門嗰邊過去會更加近，咁啊嗰邊嘅樓價啦就自然係會高少少嘅。咁講到裕豐嗰邊嘅話咧，最平都係要去到14,000蚊、15,000蚊。咁我哋而家錦繡國際花城呢邊係賣緊均價1萬蚊左右嘅。咁可以見到我後邊呢度綠色呢度圍住嘅咧，就係我哋嘅今次即係依家賣緊嘅呢個單位啦，就係呢度。咁呢邊咧就係今年嘅，唔係今年係明年嘅年底咧就可以交樓俾到大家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咁依家咧就先帶大家去示範單位睇睇。咁呢邊係有2個戶型嘅，咁依家先同大家介紹翻呢個89平方嘅3房。咁呢個戶型咧，亦都係比較多朋友選擇嘅一個戶型，因為佢咧係方方正正，而且佢嘅呢個上車嘅銀碼又比較細。咁因為而家可以做到零首期啊嘛，3到5萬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入門呢個，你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，包括係呢個門啊，實木嘅防火門，加埋呢個指紋嘅密碼鎖啦。咁入到嚟呢個位置，佢係一個玄關位置，係預留俾你嘅。你可能自己要去打翻個櫃喺呢邊，咁擺鞋啦，或者係擺呢個掃地機器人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可以見到呢度其實佢係比較清楚嘅呢個清單。咁我哋係會有送啲乜嘢呢？咁呢個3房嘅咧，佢係有送一個餐廳啦，係會有送呢個台啦、凳啦一套啦，同埋呢個 sofa、茶幾、電視櫃。哇！呢個床墊、衣櫃、床頭櫃，一個房咧就一間床咯，係一個房係一間床咯，床同埋衣櫃同埋床頭櫃。咁同埋啲燈，如果你係中意好華麗啲燈咧，你就可能要自己去買，然之後自己裝翻啦。咁佢交樓標準咧係送呢個比較普通一個吸頂燈喺呢度嘅。咁家電睇下送啲咩先？送電視機啦、空調啦，同埋主人房同埋呢個客房嘅空調。咁有一個多功能房咧，佢係冇送嘅。咁廚房咧係會有送一個冰箱，送一個消毒機啦。生活陽台係送一個洗衣機，咁同埋熱水器。咁每個房間嘅一個窗簾都係有幫大家整好同埋送俾大家嘅。咁我覺得其實如果係你平時會翻嚟呢邊度假啦，我覺得會比較慳時間同埋比較省心一點，比較好嘅，因為你又唔使諗太多，啲嘢已經全部幫你整好啦，直接
拎包上嚟就可以過嚟呢邊玩啦。咁我哋餐廳嘅呢個位置啊，呢張台都係送俾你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廚房。咁個廚房89平方咧，佢係整咗一個比較細嘅 U 型廚房。咁其實2到3個人喺呢邊煮飯啦，都係企得落嘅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喺呢邊洗菜，喺呢邊煮嘢食，咁啊喺呢邊煮飯啦。咁呢個冰箱都係送嘅，都係有牌子嘅冰箱嚟嘅。咁啊到時候交樓3件套一樣都係有嘅，同埋啲櫃都已經幫大家 set 好晒啦。咁到時候交樓咧，同埋呢個梳化都係送俾大家嘅喎，你真係所見即所得。啊，同埋呢個電視，哇！呢個電視都唔算好細喎，都算比較大喎。嗱，你坐喺呢度睇電視啦，都係真係比較舒服嘅喎。咁我哋出去陽台呢度睇睇。咁啊，陽台呢度呢個洗衣機咧就係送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到時候可以喺呢邊種翻啲花花草草啦。咁啊，喺上邊整翻一個電動嘅呢個晾衫嘅，哦，非常之舒服噶啦。咁我哋睇翻休息區嘅空間。咁休息區呢邊係有3間房啊，先嚟睇下呢個廁所，呢個洗手間嘅位置，咁啊都比較中規中矩啦，佢唔會話裝修得特別差嘅，都係比較唔算話特別好啦，都比較中等一個水平啦。你睇下呢啲料都算係 OK 嘅啦。咁啊睇翻我哋呢間房，呢間係算係多功能房，到時候交樓咧就係咁樣嘅啦。咁啊要自己封下窗啦，係啦，呢間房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啊，或者係一個麻雀室咁樣去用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客房嘅位置，咁客房或者係長輩房。咁呢邊係床係送俾大家噶啦。咁啊呢個床擺落去咧，咁啊都可以做到兩邊落床。呢個應該有1.5米噶咯，好大啊！呢張床真係好大。咁啊同埋呢個衣櫃，嗱衣櫃，佢衣櫃你冇睇佢咁樣細細個喎，佢呢個空間都算係比較多喎。呢度係掛衫啦，同埋有啲底衫底褲啊，你可以摺喺呢度，同埋啲夏天嘅衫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摺喺呢度嘅。我睇睇，係啦，啊呢邊仲有地方擺喎。其實呢個衣櫃都唔算細嘅，都擺到嘢嘅。啊，拉唔到嘅，俾我整爛咗，死啦！快啲走。我哋睇翻主人房，主人房空間。咁主人房咧，佢到時候呢個都係一個交樓標準。啊，呢個門圓形嘅，半圓。咁啊，你睇到嘅所有都係到時候都係有噶啦。咁啊，呢邊就係送嘅床啦、床頭櫃啦，同埋呢個衣櫃。哇，主人房嘅衣櫃仲大啊，比呢個客房嘅仲要大。咁我哋而家講緊呢個89平方咧，其實 total 89萬就已經可以攞低啦。咁你月供你呢個首期嘅話咧，就俾一個3到5萬啦。睇翻呢個價錢嘅，咁應該3萬蚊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同埋我哋仲有一個面積更加大嘅一個戶型4房嘅。咁啊，如果你係比較多人一齊住嘅話咧，咁我可以繼續睇落去啦。咁啊108平方，就我哋而家去睇睇。咁啱先同大家介紹咗89平方嘅3房啦，咁依家嚟睇睇108平方嘅4房。咁啊，我哋入到嚟門口呢度咧，佢嘅玄關位置係幫大家 set 好晒嘅，同埋你見到所有嘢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入到呢邊咧，呢度係有間房，佢係贈送1半面積俾到大家。咁啊，到時候交樓嘅話咧，佢係以呢個好似陽台咁樣呢個形狀去交樓俾到大家嘅。咁啊，可能需要大家自己去封下窗啦。咁到時候都可以聯繫翻 Suki 去幫手，即係整翻呢個裝修問題嘅。咁入到呢邊咧，佢係一個南北通嘅一個戶型。我哋睇翻我哋餐廳嘅位置先。咁餐廳佢呢度其實位置都算係比較闊落嘅，擺張4人台啦，係完全冇問題，4到6人嘅都完全坐得落嘅。其實我係比較中意圓台嘅，如果係我嘅話，我係會擺張圓台喺呢邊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。廚房嘅話，佢係一個咁樣 L 字形嘅廚房，你喺呢邊洗嘢啦、切嘢啦、煮嘢啦，都係非常之，即係佢呢個分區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嗱呢度，咁同埋佢又設咗呢個窗俾大家，都有明窗，咁啊比較好通風啦。咁因為廚房嘅話可能會油煙味會大少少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幫大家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嘅位置俾到大家。咁到時候都係你可以聯繫翻 Suki 啦。如果揾 Suki 買樓都係會送翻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俾到大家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生活露台嘅位置啦。咁啊呢邊嘅位置咧就係可以攞嚟擺洗衣機啦、烘乾機啦，同埋可以喺呢度整一個操作台攞嚟整翻個洗手盤，上邊整翻啲收納櫃。
咁樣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喺呢邊晾衫啦，再整翻一個電動嘅呢個晾衫嘅一個鏈。咁到時候可以喺呢邊整翻啲花花草草，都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而且我哋呢個小區佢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有啲單位咧望出去係可以完全望到湖景嘅喎。咁我哋係客廳嘅位置都比較闊落嘅。可以見到，咁其實你坐喺呢個位置啦，睇電視啦，都係一個非常舒服嘅距離，即係你個眼睛唔會話會太近啦，就會唔舒服嘅。我哋出嚟呢個露台睇睇，我哋呢個露台啦係非常之長嘅，應該有6.6米咁長。嗱，可以見到 Suki 係咪變咗好細粒一隻？我哋呢個位置咧，係一個景觀陽台嚟嘅。我哋到時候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係要睇翻你係喺邊一棟咁樣嘅，睇翻我哋園林啦，定係可以睇翻我哋湖景嘅。我哋呢個露台連接翻咧，係連接翻一個長輩房。我睇下呢度開唔開到先。呢度開到嘅。呢邊係連接翻長輩房嘅位置嘅。到時候交樓標準啦，我哋係會有送一個床啦，同埋衣櫃俾到大家，同埋一個床頭櫃嘅。同埋窗簾都係一樣。送到俾大家嘅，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你帶個枕頭咧，就已經係可以過嚟呢邊住噶啦。休息區呢邊咧，呢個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其實佢呢度都算係比較分區得比較好。呢度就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趟門啦。佢呢個3段式嘅，比較方便噶啦。我而家住嘅地方佢都係呢種，我就比較中意。因為如果你大隻少少嘅話，佢係嗰啲呢啲門嘅話，你又會好麻煩入去，可能我就冇咁舒服噶啦。我哋飄窗呢個位置咧，你都可以利用翻擺個呢個置物架喺呢邊，擺翻啲沐浴露之類嘅嘢。你又比較就手啦，喺度攞，然後喺邊沖涼，坐住沖涼都完全冇問題嘅。我哋再睇翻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呢度就係兒童房啦。我哋呢度擺咗張1.3米嘅床嘅啫。你到時候都可以整翻個榻榻米喺呢邊，整翻個衣櫃。其實佢呢個位置都算係比較大嘅，你活動嘅一個空間啦。可以見到我哋呢邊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㗎。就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。我哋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其實都算係比較大嘅。你擺張1.5米床啦，1.8米床啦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同埋到時候買樓嘅話咧，係會有送呢個全屋嘅家私家電嘅。到時候床又係幫你整好啦，床頭櫃又已經係幫你整好晒啦。其實都可以慳翻一大筆錢攞去做其他嘢嘅。到時候交樓咧，呢個位置窗口位置佢係有帶欄杆去交樓嘅。到時候都可以聯繫翻 Suki 啦，幫你拆咗佢咁樣，或者整一個玻璃窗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呢邊佢內有玄機喎。呢度咧係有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嘅位置嘅。呢邊可以擺你嘅衫，呢邊就可以擺先生嗰啲衫，都完全冇問題。入到嚟呢個位置，其實佢呢個同你嗰個公共衛生間嘅位置係差唔多嘅。都係一樣有一個飄窗喺呢度啦。其實有飄窗，你又可以坐喺呢邊沖涼嘛，都算係比較方便嘅。依家講緊呢個單位嘅話，108平方，佢均價咧就11,000蚊左右嘅。依家購買咧係會有送一個全屋嘅家私家電啦，同埋有4萬蚊嘅車位券。同埋揾 Suki 睇樓咧，都係會贈送翻大家一個18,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，都係會幫助你拎包入住啦。同埋我哋都係會你揾我買樓啦，都係會幫你跟進翻後期一啲手續啦。同埋一個收樓嘅手續，包括呢個代辦、辦理呢個社保卡、醫保卡或者銀行卡、駕駛證去更換啦，都可以揾翻 Suki 嘅。我哋都會全程協助你去辦理，係唔收費嘅，唔收1分錢。OK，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係中意呢個樓盤嘅話，可以喺下方幫我留言俾我，我平時都係會睇嘅。或者係電話我 WhatsApp 我都完全冇問題。中意我條片嘅話，幫我點個 like， 撳翻個訂閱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，我係 Suki。